快到端午節啊！一年陽氣最旺嘅時候，龍時晒龍杯，做午時水，極陽之水，將生雞蛋直立喺你嘅台面度。今年近到無魔，所有嘢都開始轉變啦。好多生存咧，好多人唔會話俾你聽。我知啦，佢係個五毒月嚟嘅。是粽子，係咪可以有好嘅運氣啊？我自己咧，其實細個嗰陣時咧，食粽食到嘔過嘅。進入咗九子離火，我發現我哋而家處在一個百年未有之變局。每個人都有佢自己生活嘅問題，財運、姻緣、家庭以及健康。面對呢個命運嘅十字路口嘅時候，自己唔知點樣去選擇，或者亦都唔知自己可以做出乜嘢嘅努力。咁於是咧，我決定推出我嘅中華智慧大講堂。通過我哋民族了不起嘅道家哲學思想，通過易經、八字、風水等等嘅道法術器，去解決我哋人生中嘅一次又一次嘅困難。喺我哋面臨命運嘅十字路口選擇嘅時候，做出最優嘅解決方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耀啊。師兄啊，你知唔知做快到一個好重要嘅節日？我知嘅，即係好多節日對你嚟講都好重要啊！又係邊位女朋友嘅生日啊？唔係啊，我屋企嗰度都有人爬龍船啊。OK， 係啊，都快到端午節啊！超中意呢個節啊！係啦，但係咧，我哋講起端午節咧，除咗爬龍船，你仲可唔可以分享其他嘅習俗啊？哇！喺你講起嚟，端午實在太多嘅故事啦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咧，佢係5月初五啦，係啊，佢又係陽氣最強嘅時候啦。有我哋道教又叫天陽啦，又叫純陽啦。跟住咧喺端午節呢一日啦，又可以紀念我哋偉大嘅詩人屈原啦。屈原個離騷又好好聽，好好睇啦。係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咧，係我哋都最中意嘅，就係食粽。食粽，我自己咧其實細個嗰陣時咧食粽食到嘔過嘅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食太多啦。我太中意食粽啦！我試過一日係早午晚3餐都食粽，跟住加埋宵夜嗰餐又食粽。每一個粽都咁大喎。但係我嚟到廣東之後咧，我發覺佢烹飪呢個方法好特別。係。佢把呢個粽子切開啊，然之後煎，我都係北方都冇見過。係啊，考你嘅問題啦，我要聽你講粵語啫嘛，唔緊要繼續啊。你知唔知道北方嘅粽同埋南方嘅粽有咩區別咧？北方嘅粽咧，我所知啊，係好多嘅肉，好多嘅鹹蛋，冇錯，係好鹹嘅，同埋北方嘅粽相對嚟講比較大隻啲嘅，好大一截。跟住南方嘅，我哋呢邊嘅粽其實就會多啲款式啦，譬如話有甜㗎啦，有鹼水粽啦，又有我哋普通嘅肉粽啦。每個地方佢有唔同嘅粽啦，咁每個地方嘅粽其實真係有唔同嘅含義嘅。係咪喺我哋食呢個粽子咧？都可以幫到我哋有好嘅運氣啊！真係，如果你想開邊方面嘅運咧，唔同嘅粽真係有佢好大嘅原因。我當然係桃花運啦。OK， 點開我嘅桃花咧？咁其實愛情咧係代表咗乜嘢咧？代表咗甜蜜嘅。所以咧，你想個生活甜蜜啲，食甜粽係好重要嘅。譬如話豆沙啊，好多都係甜嘅。咁我哋話喺廣東呢邊咧，好多人中意食甜粽啦。當然我有時候我都好中意食甜粽嘅，因為咧佢成個落去嘅感覺咧，佢唔會咁滯啊，冇咁漏啊。咁咧我哋有時候食啲鹹粽啦，鹹粽佢代表咗乜嘢咧？佢代表咗福祿相傳嘅，佢代表咗富貴相傳嘅。鹹粽因為佢包得比較大，裏邊嘅料啊比較多啲嘅。咁有時候咧，我哋希望通過呢個煎炸咧，代表咗金銀滿屋嘅富貴逼人啊，係啊，金玉滿堂啊，呢種感覺咧，所以有時啲粽咧煎嚟又好食啦，佢嘅寓意又好啦。當你想話健康啊、福祿壽喜，同埋一個富貴嘅話咧，我係建議大家去食翻個鹹粽嘅。跟住咧，仲有一種粽咧，我覺得佢係特別能夠代表財運嘅粽。
呢種咧係喺廣東係特別多嘅，叫做鹼水粽。點解鹼水咧？佢嘅呢個五行咧，佢屬金啊嘛。哦。佢金咧亦都代表咗我哋嘅財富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食翻鹼水粽嘅時候咧，佢就預示我哋嘅財運嘅更好。係啦，提升啦。咁當然啦，粽咧仲有好多嘅講法。譬如話咧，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啊，尤其係6、7月份啊，有時候要考試啊，咁咧喺呢個時候，如果我哋想話佢嘅成績更加好啲嘅，咁我哋通常食啲粽咧包得高一啲嘅粽。哦，高粽狀元。冇錯啦，佢亦都有呢個寓意喺度嘅，佢叫做高粽。高粽食個粽，尤其食咩粽咧？食啲裏邊有好多嘅肉啊，亦都或者有好多鹹蛋嘅黃。當然啦，鹹蛋唔代表咗佢攞雞蛋啦，因為鹹蛋我哋通常見到一啲大嘅粽裏邊咧，又放咗好多個嘅，咁啊代表咗100分咯，或者1萬分、1000分咯，都係代表咗佢成績比較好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考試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啲人咧，我覺得亦都非常之適合去食粽嘅係點咧？佢嘅身體好多嘅霉運啊，好多嘅負能量啊，運氣唔好嘅人。係啊，因為啊，我哋所有嘅妖精鬼怪啊，佢最怕乜嘢知唔知啊？陽氣。陽氣之餘咧，我哋有時候驅邪嘅時候咧，用嘅係糯米。哦，僵屍片嗰邊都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我哋用食粽嗰陣時係好多嘅糯米包喺嗰度嘛，冇錯。所以咧食糯米咧，亦都係驅咗我哋嘅邪氣嘅。咁仲有一個方法，我覺得係對於近期覺得嘅財運唔係咁好，大家想求少少嘅偏財，令到我啲生活啊改善下嘅，亦都希望大家喺呢段時間咧可以參與一個活動，叫做包粽。包粽。但係師兄，你講呢句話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呢個係諧音啊，係諧音包粽嘛，冇錯啦。因為咧，我哋中國人咧好講求呢啲叫做寓意啊，好似我哋講4字啊，唔好聽就好少講啦，或者喺我哋搭 lift 嘅時候連4字都冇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如果係你想去增強大家嘅呢個偏財運啊，想自己呢個時候啊，可能同人哋打下麻雀贏翻2手咧，去包翻幾個粽，代表咗咧喺端午節嘅呢段期間咧，你嘅偏財運都會更加強一啲嘅，包你中獎。好，非常感謝師兄分享我哋點樣食呢個粽子啦。但係咧，我除咗想問你嘅粽子點開運，仲係有乜嘢可以講究嘅咧？我多分享啲嘢，好嗎？即係我會多分享啲嘅，因為我聽佢講粵語之後咧，我自己都係啊，好想將你啲話接過嚟。係啊。咁咧端午節咧，好多人都話其實聽好多嘅師傅講啊，其實佢係個5毒月嚟嘅。係啊。因為咧喺夏天咧，佢好多嘅蛇蟲鼠蟻啊會出翻嚟，要特別要注意呢5種嘅。咩5種啊？蛇啦、蠍子啦、蜈蚣我哋都叫做白竹啦、壁虎。壁虎啊，係啊，我哋叫做鹽蛇，但係呢個都係蟻蟲係嗎？因為晚上成日喺個叫做牆上面爬咧，好多人都會覺得係好驚啊！冇錯啦，唔好嘅寓意嚟嘅。咁啊，後尾我哋先發現，原來佢係有益我哋嘅，但係佢個樣咧，有時候古人咧點燈嘅時候，見到呢個影咧，就會顯得比較嘅大恐怖啦。係啊，最後咧就係擒佢啦，拉下馬，係啦。但係師兄啊，我諗起一部電影啊，係青蛇，就係呢個端午節，佢嘅許仙啊，白素貞飲呢個酒啊，OK，都係驅邪噶嘛。OK 啦，好經典。你講到咁樣，即係又亦都帶出咗嚟啦。係啦。其實咧，嗱，你知唔知嗰套戲嘅發源地喺邊度啊？杭州。浙江係嘛？係浙江，但係咧。佢對於呢個5毒嘅説法咧，佢話用咗另外一個辦法去驅邪，去令到我哋嘅身體更健康，令到我哋運勢更加好嘅。有5種嘅，我哋其實喺端午期間咧去食、去用或者去飲都好嘅。第一個你講嘅黃酒，黃酒驅邪。我哋叫做5黃之一，絕對係驅邪嘅，絕對嘅好酒嚟嘅。我哋話女兒紅啊、花雕啊呢啲就係黃酒啦。第二個咧就係鹹蛋黃或者鴨蛋黃。
蛋黃，係，但係都係我哋嘅第二個黃嚟嘅。第二個係啦，喺個種裏邊有啊，喺我哋平時嘅食嘅時候有啊。咁第三個咧叫做黃魚。黃魚有大黃魚有小黃魚啦。咁啊喺浙江咧係好興嘅。咁依家我哋全國各地啊都可以食得到。咁啊喺呢個期間咧去食係唔錯嘅。咁啊第四個咧我哋叫做黃鱔，佢亦都係幫我哋驅出我哋身體裏邊嘅邪氣嘅。第五個咧就叫做黃瓜。黃瓜，青瓜嚟嘅，青瓜，所以咧就等於五黃啦。如果我哋有機會嘅話咧，即係入咗5月初5嗰個月份咧，我哋都叫五毒月。喺呢個月份裏邊咧，你都可以食黃魚、飲黃酒，係食黃鱔、黃瓜、食鴨蛋，係啦，食黃瓜。好，我知啦，我知道要食呢個五黃啦，係，但係咧我都想知道喺我度屋企啦，我可以做啲乜嘢提升我嘅運氣啦、招財啦、驅邪啦？點辦呢？好嗱，聽阿小講咗咁多，應該大家聽唔明㗎啦。聽得明，佢嘅意思就話點樣開運啊？係啊，更好啲。係啦，因為咧喺陽氣咁好嘅月份裏邊咧，如果有啲好嘅方法可以幫到大家開到運咧，我係好願意去分享嘅。冇錯。我見到網上咧好多嘅師傅都有講，但係我發現咧佢係唔系統嘅，佢係散漫嘅。咁我決定咧做呢個咁特別嘅特輯咧，就希望大家擁有咗呢個民族嘅習慣之後咧，知道哦每一年我哋去到咩時節，可以做啲乜嘢令到自己運勢更加好啦。第一個咧，我覺得如果你想招財，如果你想睇下自己有冇呢個運勢，咁咧我建議你喺5月初5嘅午時，亦即係11點到中午嘅13點。如果你係得閒嘅，麻煩你喺屋企嘅台面度攞出1粒雞蛋。雞蛋？係啦，因為咧生嘅係嘛？係生雞蛋。生雞蛋。OK。嘗試將呢個生雞蛋咧直立喺你嘅台面度。你話好多時候好難㗎喎。係啦，好難直立喎。但係呢一個時候咧，呢個 moment 係最好嘅，因為呢個午時係天同埋地嗰個，如果用科學嚟講咧，係引力最好嘅時候，嚇最能夠令到所有嘢都立喺度嘅時候。所以咧，我哋趁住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可以將一個生雞蛋立喺個台面度嘅話，證明咗即係個天地之間接收到你嘅信息，你嘅願望就可以通過呢個念力去通天達地，天地神鬼可以照應到，令到你個願望成真。所以如果你係喺端午節嗰日係可以立到蛋，係而且你唔係立一個蛋，同時立到5個雞蛋嘅話咧，5個啊？冇錯，咁你哇一年嘅運氣都非常之好。我成日教大家一啲方法去令到你開運嘅，但係好多人咧就話呢個好新鮮㗎。係啊，我聽都未聽過。我聽過。我話你一定要去嘗試，因為好多嘅真傳咧，好多人唔會話俾你聽。5個雞蛋亦都代表咗五行，呢個五行包含咗呢個宇宙嘅萬事萬物。所以當我哋能夠畫到5個雞蛋嘅時候咧，你嘅今年嘅運勢就好啦，會差啦。但係師兄啊，如果咧我哋好難擺5個離起嘅雞蛋，但我用呢個膠水啊。騎住佢，你掩耳盜鈴啫，掩耳盜鈴啫，就好似你問我你整容整到馬雲咁，會唔會好似馬雲咁有錢咁樣啊？我都唔整就馬雲啦，或者 Elon Musk 啦，或者係整成李嘉誠啦，你都唔會好似佢咁有錢啊嘛。所以我哋盡量唔好做啲掩耳盜鈴嘅嘢，做啲叫做按照我哋呢個民族，呢個叫做天地之間俾到我哋嘅呢個信息能夠做。咁我哋就感恩天地俾咗我哋呢次機會，唔得可能我哋明年咪再試咯，每一年都有㗎嘛。就算咯，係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嚟嗰個雞蛋嚟唔起，我哋仲有冇第2個方法咧？就係我成日講㗎啦，去曬太陽可以驅咗你嘅叫做胃氣啦。嗱，一個人倒霉，你聽唔聽啊？倒霉嘅霉就等於霉氣。乜嘢可以驅霉氣咧？絕對係陽光啦，陽光係啊，太陽啦。太陽。乜嘢時候去曬最好咧？嗰一日5月初5嘅龍時。咩叫做龍時咧？叫做辰時。朝頭早嘅7點到9點。我哋
叫做曬龍背。曬龍背。係啦，背當然唔好曬傷自己啦。嗯喺嗰一日嘅朝頭早7點到9點咧，你揾15分鐘。 15分鐘。係啦，揾到有地方去曬呢個太陽就好好啦。嗯如果你話我嗰日可能落雨啊，因為龍舟水啊，或者係可能冇太陽。係啊，但係唔緊要，你只要出到外邊，就算太陽冇曬到你，其實都有陽光㗎啦，灑向你嘅背邊。哇！我同你講，照完之後咧，你成個人嘅衰氣敗氣都冇晒。接落嚟翻屋企做第二樣嘢啦，將屋企打掃下，斷捨離，將唔要嘅嘢抌咗佢，將發毛嘅地方清一清，因為你知啦，經過春天嘅回南天啊，好多地方又發咗毛啊，咁我就打掃下，趁住呢個乾淨啲嘅時候，咁我哋家居呢個大雨就好，個人嘅小雨就好，成個人嘅運氣就會提升㗎啦。咁咧最後一個係非常之重點，亦都係1年都有效嘅。我之前唔係教過大家接過呢個毛巾水嘅，係啊，啲雨水跌落嚟唔好跌落地，呢個叫毛巾水啦。咁咧我就舊年咧教咗好多人去做一個嘢咧，叫做午時水。午時水。哇！我同你講，而家甚至乎好多師傅啊，係直接去賣午時水㗎。係乜嘢叫午時水咧？5月初5嘅午時，你攞井水、河水、溪水。如果你接咗啲毛巾水，雨水，係啦，咁咧我哋可以喺嗰個時候咧去攞出去曬2個時辰。咁有啲人同我講，我冇喎，咁你當地而家新時代新作風咧，我哋試過礦泉水都冇問題嘅，打開嚟曬，跟住咧呢個時候嘅水你曬完咧，我哋叫做極陽之水，攞翻去平時有衰氣嘅時候攞去沖涼。係平時攞嚟飲，係攞嚟煮飯。OK。有啲人就係曬一大桶，跟住咧就攞嚟沖茶嚟飲。咁啊，佢成年嘅陽氣都好足。我同你講啦，點解我哋需要陽氣咧？嗱，我哋無時無刻都會接觸到好多嘅負能量，好多嘅叫做陰氣嘅嘢。我哋有時候咧，自己話呃下顧啊，自己嘅呢個身上嗰3把火啊，好難出到嚟。咁我哋點樣去提升咧？我又唔識擺，我又唔識去念咒，我又唔識自己去做護持，用午時水一個最簡單最有效嘅方法。我哋可以借力，係啦，有時候你覺得哇，我點解呢度嗰個磁場唔係咁好啊？我又見到啲嘢咧。嗱，你有時候攞個午時水，攞個碌柚葉去嗰度一抹，揈一揈，灑淨一下，成個磁場好太多。我試過咁樣樣嘅，有個人話佢屋企好多嘅陰氣啦，跟住我就做灑淨啦。以前咧，我平時幫我自己啲水咧，就係入啲金剛神咒，入啲金剛水入去咧，就覺得 OK 㗎啦。但係有一次咧，我攞咗午時水去灑淨，灑淨嘅時候咧，發現成間屋都係金剛充滿晒。陽氣好充足。係，我就係灑佢一間房，但係嗰間房嘅金剛咧係去發散到成間屋企嘅。咁我覺得 OK 啦，近道無魔啦，所有嘅嘢都開始轉變啦。好起嚟啦，係啦，所以午時水係最簡單、最有效，亦都係最低成本，你能夠做到今年去最快轉運嘅方法，亦都希望大家知道呢3個方法之後咧，盡力去做。當然啦，仲有好多嘅方法啦、小技巧啦。咁啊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就其實下次再講，下次再同大家講下，或者我嘅未來有啲直播咧，大家都可以喺上面去睇留言啦，係嘛？好。我今日咧學習到好多嘅新嘅方法啦，譬如話離蛋啦、午時水啦、立蛋啦、係嘛？係啊，仲有我點去試呢個種啦。聽完師兄嘅分享啦，我都想去試下。試下啦。所以咧5到月大家唔需驚啦。根據師兄嘅方法，我哋都有好運氣嘅。係啊，因為1年只有1次陽氣最旺嘅時候。冇錯。當你一個人覺得自己嘅運氣唔好，其實分分鐘就係陰氣同埋負能量太大。我哋話時運低先會導致咗我哋好多嘢嘅唔順。咁啊，趁住呢個時候，亦都嚟緊嘅呢個端午節，我哋可以為自己做一次氣場嘅轉運，冇錯，穩定自己嘅運勢。接落嚟，你會感恩你5月份做咗呢件咁嘅事。係啊，我哋一齊迎接好運，係咪啦？
如果咧大家想了解更多嘅知識啦，同埋內容啦，可以關注我哋嘅 WhatsApp 聯繫我們嘅助理啦。好啦，嗱今日嘅內容就到呢度啦，祝大家端午安康，福生無量天尊。